我喺香港空運貨站咧已經工作咗36年啦。咁我而家嘅職位咧就係執行經理，最主要咧都係監察住整個貨站嘅運作啦。咁同埋將一啲人手啊同埋資源嘅調配嘅。我加入咗 Heathrow 接近5年啦，而家嘅職位咧係運營主任。咁我嘅工作咧係需要同貨運代理、貨車司機、海關等等唔同嘅業界團隊咧去協調，就住佢哋嘅需求去提供方案。我當初點解會加入航空業呢？因為咧我本身咧對飛機咧係好有興趣同埋好着迷嘅。咁但係我對做空少咧又冇乜興趣喎。咁但係喺我接觸到 Heathrow 之後咧，我發覺原來可以透過公司咧認識到咧好多關於飛機嘅知識啦，同埋唔同嘅事情。所以咧，我決定加入呢個大家庭。疫情嘅時候咧，空運業咧係展現咗巨大嘅潛力，亦都因為咁咧，我加入咗航空學院。就住實習嘅機會咧，我加入咗 Heathrow。咁喺 Heathrow 工作期間咧，我得到咗好多發展嘅機會，亦都因為咁咧，我就慢慢喺度做到而家啦。我記得咧啟德嗰陣時咧個面積咧好細嘅啫，所以我哋個貨站嘅分配嗰個空間咧又係好細。記得咧嗰陣時成個貨站咧都係擺滿晒貨嘅啫。嗰陣時啲同事咧做嘢都幾辛苦嘅。但係喺嚟到赤鱲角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空間咧就大咗好多啦。有一個制度咧，我哋沿用至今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schedule collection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同貨運代理啦，或者係運輸公司咧作出一個安排同埋調控嘅，避免佢哋咧同一時間咧嚟到我哋貨站嗰度攞貨啦。咁可以減少佢哋擠迫嘅情況。因為呢個制度咧行之有效啦，其他嘅行家同埋貨站咧都嚟取經同埋學習嘅。咁隨住三跑嘅啟用啦，嗰個貨量同埋嗰個航班嘅數目咧有好顯著嘅上升嘅。咁我哋 Heathrow 咧會繼續研究同埋引入新嘅科技咧，去維持翻我哋嘅工作效率。記得我自己喺文件處理部做嘢嘅時候啦，同時間咧試過係處理3至4班航班嘅文件嘅。咁比起以往啦，可能平均1至2班機嘅嗰個文件嘅工作量咧就比較大少少。同事其實都好好人啦，佢哋都會主動走嚟問我啦，究竟有冇咩可以需要幫手嘅。咁呢樣嘢就令我覺得喺 Heathrow 做嘢咧，最緊要就係要有團隊合作嘅精神。我好認同咧阿 Jun 嘅講法啦，喺空運嚟講咧，團隊嘅合作咧好重要嘅。呢一點咧同啟德咧係好唔同嘅。以前咧上司指派我哋嘅指令咧，我哋只要完成嘅就得啦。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啦，我哋會將件事咧攞出嚟討論。咁作為上司嘅我啦，我梗係會帶領我哋嘅同事咧，用唔同嘅角度咧去睇件事情，等到件事情咧更加得到圓滿嘅解決方法。咁我都好感受到而家呢種轉變啊，大家咧都好願意交流嘅。咁只要咧我咧主動啲去發問咧，其實前輩們咧都好願意分享佢哋嘅經驗俾我啦。咁令到我都覺得而家咧，其實嗰個團隊嘅包容同進步咧，係比以前係多咗好多。我認為咧，要保持公司嘅競爭力咧，應用新科技咧係至關重要嘅。Heathrow 咧喺國際上面咧有一定嘅地位嘅，咁呢個認同咧係得嚟不易嘅。咁我希望繼續咧可以保持公司喺國際上面呢個地位啦。未來咧，我希望咧可以培育好似阿 Jun 呢啲咁有潛質嘅同事啦，分享我嘅工作經驗啦，發揮你哋嘅創意，希望令到公司嘅表現咧更加好嘅。咁我都好認同咧新科技嘅重要性嘅，好似我哋貨站啦，而家都有5G 嘅專用網絡啦，同埋亦都有熱感探測器啦。咁唔單止咧可以提升我哋嘅工作效率啦，同時亦都提升咗我哋嘅客戶同埋我哋嘅同事之間嘅體驗嘅。咁我認為咧電子化同現代化咧會越嚟越普及嘅。咁希望咧將來咧唔單止係我哋個貨站啦，而係成個機場咧都一齊升級，打通晒機場嘅各個環節咧，就可以令到成個嘅運作咧都更加嘅暢順。